呢隻係我隻狗，佢叫 Roxy。Roxy 有11歲。10年前我見到一個免費狗嘅廣告，一個家庭想唔要佢。Roxy 鍾意成日留喺屋企，佢鍾意同我一齊去散步。兩件事佢好唔鍾意，佢好唔鍾意被人攬，亦都佢唔鍾意聽我用我喇叭。如果佢見到我喇叭，佢會走。睇下，我攬住佢，佢會走，或者佢亦都會走。如果佢見到我喇叭。Roxy 冇中文名，佢唔識講中文，但係佢識聽。睇下 Roxy 過嚟 ，Roxy 過嚟啦。佢唔係好快，佢慢慢嚟咁啦。Roxy 過嚟啊！佢嚟緊啦，佢嘅面好似一個澳洲牧羊犬，但係佢有好短隻腳，佢嘅腳好似一個歐基狗。Roxy 病咗啊，佢需要食藥，我希望佢會好快好返。Roxy 過嚟。